咁而家大家見到嘅咧就係我平時工作嘅嗰張工作台啦。咁呢度就係一啲嘅碎石啦，就我係燒瓷淨化用嘅啦。就平時我戴完呢啲鏈咧，咁我就會放入去嘅。咁亦都有一啲嘅水晶柱啦。咁呢度咧亦都係有一啲嘅燒瓷淨化嘅碎石啦。咁我都幾中意用碎石嘅，所以今次咧拍呢條片咧就分享下啦。咁我哋平時買到翻嚟嘅碎石咧，咁我係會點樣做一個事前嘅處理嘅。咁今一次咧，我就揾咗呢個黃水晶嘅碎石嚟做示範嘅，咁係做示範嘅咋。咁我哋就唔會用黃水晶嚟做燒瓷嘅嗰啲石仔嘅。咁如果你哋中意用咧，咁我又唔阻止你哋嘅。咁我就選擇會用白水晶同紫水晶多啲咯。咁呢一個咧，咁我就攞嚟做示範嘅啫。咁倒晒出嚟咧就係咁啦。咁我咧就唔建議大家咧喺水晶鋪度買咗一啲燒瓷用嘅碎石翻嚟之後咧，就直接掉落個兜嗰度，跟住就咁將條水晶鏈就放上去，就話燒瓷嘅。咁其實咧事前咧就最好做一啲嘅準備功夫先。咁點樣咧？咁點樣做呢？呢個準備功夫咁個個都有唔同嘅做法嘅。咁我就分享我自己嘅做法出嚟。咁首先咧，我就會將啲水晶咧就倒晒出嚟之後咧，就揀咩咧？咁而家就揀完就話你知啦。好，話咁快咧，我就分開咗3堆碎石啦。咁呢一堆咧我就係要嘅，咁呢一堆咧就唔要嘅，呢少少咧都係唔要嘅。咁呢兩堆嘢有乜分別咧？咁我自己個人喜好咧，我就中意啲透明少少嘅，即係呢啲咁樣透明啲嘅。咁我就好少要呢啲咧，呢啲咧成粒即係白蒙蒙咁樣嘅，唔夠透嘅。我中意啲透啲嘅，所以我就揀晒啲透噶啦。咁其實唔透嘅都冇乜所謂嘅，不過我個人喜好咁解嘅啫。咁而呢一堆咧就真係唔會要嘅。咁因為咧碎石咧其實就係喺呢個水晶打磨嘅時候飛出嚟嗰啲石頭石尾嗰啲咁樣嘅嘢嚟嘅，嗰啲部分嚟嘅。咁咧喺打磨期間咧，咁有機會有啲好尖嘅碎噶。咁如果冇揀出嚟咧，就咁成兜用咧，咁就唔係咁好咯。有機會會整翻原本自己條手鏈啊，或者嗰啲晶石啊咁樣。所以呢個咧就一定唔會要嘅。咁呢一個啦，咁其實都 OK 嘅，純粹我個人嘅喜好嘅關係，就將佢抽出嚟咁解嘅啫。咁呢一啲咧就肯定要嘅，全部你睇下有透嘅，咁係咯咁樣嘅。好啦，揀完出嚟之後咧，咁就到下一個步驟啦。咁下一個步驟咧就係洗石仔。咁你已經見到咧，我將頭先分好咗嗰啲石仔咧，就放咗落個碗嗰度啦。咁我哋就準備水。咁水咧有礦泉水又得，蒸餾水又得。不過我自己咧就揀冇所謂嘅，見想買乜買乜啦。咁坊間咧有傳又話要用礦泉水，因為有礦物質。有啲人又話咧要用蒸餾水，因為佢最純冇雜質咁樣。咁用乜水咧？其實咁我覺得個主要原因咧就係點解要用嗰啲水，即係用礦泉水或者蒸餾水咧？個主要原因就係因為水喉水入邊係污糟嘅咁咯。咁我自己咁理解啦。咁所以其實用礦泉水或者蒸餾水其實都冇所謂嘅。最主要即係緊就係因為乾淨嘅啫。咁另外咧就有一個叫做海鹽嘅鹽啦。咁佢呢啲咧喺超市就會買到噶啦。咁好平，就一大包噶啦。咁要用海鹽喎，嗰啲白色嗰啲食用鹽咧就唔係咁好嘅喎。我哋都唔建議用食用鹽嚟做淨化嘅。咁我哋就落少少啦，係啦，咁跟住就落水去洗個白先。咁呢啲水浸過佢個頂咁就得噶啦。咁浸佢幾耐咧？咁半個鐘頭至1-2個鐘咁咯。跟住之後就抹翻乾淨佢就搞掂噶啦。咁而家就等佢沖涼啦。好啦，咁而家見到咧個兜嘢咧已經冇晒啲水晶啦。咁其實就已經用呢塊布啦抹乾咗佢哋啦。跟住而家佢哋喺呢度咧就擎乾水。咁等佢哋咧嗰啲
即係變翻做乾身之後咧，就可以放落個兜兜嗰度啦，跟住就可以做一個淨化嘅工具㗎啦。咁亦都係再重新講多次啦。咁呢個係黃水晶嚟嘅，純粹就係拍片示範俾大家睇。我係平時係點樣去處理呢啲碎石，咁就係會用黃水晶嚟做淨化嘅，就係咁。睇下沖完涼幾靚閃靈靈㗎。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自己去處理呢個碎石嘅流程啦。咁啊，大家可以參考下。希望呢段片咧幫到大家咧。下次有啲乜嘢我諗到再同大家分享。今日就去到呢度先，拜拜，拜拜，拜拜。